三，掉落去之後，拗下個頭，拗三下，拗個頭，拗唔係拗呢度啊，拗個頭拗三下。好啦，即刻攞出嚟，係啦，一攞出嚟，你要變乜嘢？唔係攞個袋啊，係啊，係拗個頭，攞手巾仔出嚟。你明唔明？唔明係嘛？再嚟多次，小朋友係咁上下㗎啦嚇。OK， 再嚟嚇。OK 嚇，袋冇嘢嚇。唔係搞錯咗，唔係冇拗個頭啊，係拗胳肋底啊！唔怪你知攞唔到啊。OK， 1、2、3，掉落去，掉落去之後，拗你拗啊，係啦，哎呀，即刻攞佢出嚟，1、2、3，即刻你要變乜嘢？我要糖。乜要糖啫？唔係係。我要毛巾。唔係講出嚟1、2、3就攞佢出嚟啊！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最後一次啊，最後一次啊！今次唔係拗胳肋底，今次拗 pat pat 啊！OK， 好，正式啦嚇 ，OK， 我冇嘢嚇 ，OK， 1、2、3，掉落去之後 ，OK， 拗你即刻攞佢出嚟，一攞出嚟，你嘅禮物就係、Spider-Man underwear 啊！原來佢係底褲魔術師。睇住，但係問題你係邊個嘅？係你嘅，係你嘅，係你，係咪你啊？係咪啊？係你嘅，係咪你㗎？唔係你，係咪啊？咁變態！哎，我真係唔睇啊！我哋俾啲掌聲 ，Underwear 魔術師。好啦嗱，我咧就俾你揀多份，你嗰個係咪你妹妹啊？係咪啊？定係你女朋友啊？你揀一樣啊！哇！你真係識揀喎，你知咩嚟㗎係咪啊？你係咪知㗎？你係咪知㗎？你知啊？OK 好，OK 好，係啦，你影完翻啦你，哎呀嚇得我啊！